咁就今次係錄影嚟嘅咁就因為咧小弟咧有個特別飯局，咁啊會夜嘅，咁我諗我趕唔切翻嚟，咁冇理由12點幾走去開 live 嘅，係啊，即係你又攰我又攰咁樣無謂啦咁同埋咧就即係都想同大家 update 下，即係嗰個諗法同埋概況咧，最重要係一樣嘢。嗱，我哋咧見到咧，即係喺啱啱嘅48個鐘裏邊咧，即係喺 AI 市場咧就相當多嘅一啲係鬼故事啦咁就錄影嘅時間就5點零啦咁你見到我呢個狀況就因為我公司冇晒房啦咁點解我會我諗你未見過咁樣嘅個格局，我都未試過咁樣去 set up。咁唔知 work 唔 work 嘅咁但係咧即係照樣錄咗先啦。咁啊睇下啲收音會唔會 OK 咁樣啦咁啊即係我攞呢支咪同埋呢個 cam 過嚟咧，你都見到我幾夾硬嚟嘅。其實呢件事我未試過喺嘅車度同大家做 live 嘅咁就嗱，咁畫面上面見到嘅咧就係5點幾嘅狀況，咁樣咧就其實個倉咧冇乜剩，即係就算你見到我有康寧都好咧，都係得個3000零蚊嘅一個客咁嘅啫，都冇乜剩嘅，其實已經係咁啊，即係 TSM 同埋 Nvidia 都仲有啲注碼嘅，咁唔多啦，都減過嘅，其實都會咁就其他嗰啲會變咗咩咧？會Shark Ninja 啊、Live Nation 啊、CrowdStrike 啊、Target 啊呢個走晒出嚟嘅就係咁樣咧，盤前嚟講咧，暫時見到咧。美股就尋晚其實指數冇嘢嘅，你會見到跌啲啦。咁但係咧就嗱，原先我哋做緊啲乜嘢咧？原先我哋係講緊美國同伊朗嗰個嘅即係戰事咧，暫時緩和下咁樣啦。咁你會見個美金跌翻落嚟，油價跌翻落嚟，債息又跌翻啲咁樣。咁 suppose 係好利好噶嘛？咁點知咧有幾個嘅即係叫做我哋叫其實都唔知係咪叫鬼故事啦，而家即係我陣間再 define 下點為之鬼故事啦。你會見咧，即係個 market 咧，對於一啲 AI 相關嘅利淡消息咧，十分受落。當你放完一個消息之後咧，你走去沽個市，或者你沽個市之前，你走去放個消息，咁其實就好順滑咁樣跌晒落嚟嗰啲嘢根本其實都唔會理當中嘅一啲嘅細則啊，或者係明眼人都會見到，其實係唔係好關事，但係佢就真係跌㗎喎咁樣嗱。咁而家咧，我哋去面對住呢個嘅，即係我哋叫做而家唔係風格轉換啦，根本其實咧就係好似唔係好掂得 AI， 直頭係你掂親落去咧就懲罰你。就一定係會有好多好多好多嘅故事啦，或者係利淡消息咧，去做低你咁呢個係我哋而家面對緊嘅市況。7月去到最尾個禮拜啦，成個月啦，你都會見到咧。其實喂，咁都已經成個月咯，你都見幾塵埃落定啦好，咁嗱，一陣間再慢慢去睇下有啲咩嘅股份，我哋可以揀下。或者係你個第三季個投資部署，你望咗幾個禮拜之後咧，都定啦啲嘢咁其實已經係轉晒噶啦嘛啲嘢咁尋日攣毛咧就同大家分享咧，佢係覺得係一個比較悶啲嘅一啲嘅即係叫做諗法咧，就最安全。咁永遠悶嘅都一定係安全嘅。咁我哋都知。咁但係咧，其實只係同大家講咧，可能要有少少回歸基本啦。以往咧，其實我哋俾 AI 咧都種得幾犀利啫，閒閒地啲股份都講緊2-3倍、70%，好等閒噶嘛。咁其實正常嘅市況唔係咁樣噶嘛。咁我哋過晒成個嘅變革嘅周期，及至於發展而家 AI 嚟講，開始有好多重重嘅一啲嘅即係我哋叫做阻攔啦。包括而家係唔夠錢啦，開始真係個 financial constraint 好犀利啦。咁根本大家即係買唔到一啲叫做硬件，即係我哋叫做硬件場之外咧，就係個資金場嘅問題啦。融唔到資啦，一融資你就驚啦，因為已經係去到一個好誇張嘅階段啦。企業嘅現金流咧好似頂唔盡啦咁樣，咁你面對緊嗰個嘅即係叫做發展咧，開始會有一啲會令到大家投資上會損手爛腳嘅問題喺度啦。咁呢個咧係我哋而家面對緊嘅。單憑指數去計咧，譬如話你計Nasdaq 100咁樣啦咁啊而家係28,000零啦呢個係2分鐘圖嚟嘅，等我擺翻落去呢個日嗰個先。咁指數咧就破位㗎即係破晒位㗎。
其實係都幾拗教噶，我想講咁樣跌咗落去嘅，其實咧就位就穿晒噶啦。咁你技術圖一穿位咧，其實都幾明顯地話到俾你聽咧，其實你係要走貨噶啦，你點走嘅啫？咁一殺落去嘅話咧，係咪會殺到落去24,500咧？我唔知咁但係咧圖上邊嚟講咧，你就會見到冇乜支持位嘅咁通常佢都唔會殺晒嘅咁但係殺到一半啦，定係咧叫做咧，真係叫做1/3就算咧？咁呢度咧係要有個問號喺度嘅。咁所以咧，我哋要喺呢幅圖上邊咧，佢未完全挽救到之前咧，我哋就要 cut 咗佢嗰啲嘢咁如果唔係嘅話咧，佢殺落去嘅時候咧，咁即係康寧翻去100蚊，TSM 翻到去350，Nvidia 相對嚟講翻到先170咁樣咧，係會有機會嘅。咁至於 Intel 啊或者咩即係升得急啲嗰啲，你可能個幅度會再大啲即係你而家講緊係譬如 LITE 啊、光通訊啊，所有嘢咧，全部咧都會行翻轉頭一大橛嘅嗱。我哋有幾個樣嘢咧，係首先我哋要講嘅咧就係鬼故事一咁鬼故仔一咧就係講緊係啲咩？就係喂鬼故事啊嘛，即係代表緊咧鬼故嚟嘅啫嘛，冇乜意思噶嘛，其實唔係真噶嘛。即係我哋第一個鬼故仔咧，尋晚面對緊咧就係我哋講緊中國嘅 DUV 機啊嘛。咁呢個中國嘅 DUV 機其實就係 The Information 嘅一個嘅即係叫做文章啦咁一下一出嚟嘅時候，就見到成個市場咧，原先盤前啲 AI 股全部都升噶嘛，一次過打沉晒落嚟啊嘛。就係講緊咧，就係內地而家咧，其實佢講緊係2025年嘅9月已經係試緊噶啦，就有10幾部嘅呢啲 DUV 機咧就走出嚟。咁如果你用本身佢係做28納米嘅，咁如果用疊影技術嘅話，佢可以有機會會做到7納米嘅一啲嘅晶片走出嚟，不過良率就會好差咁呢個其實我哋講緊咧，周不時聽到中國做到啲 UV 機都唔係啲乜嘢好新鮮嘅新聞啦，講真嗰句咁但係咧就一打出嚟咧就係話咧，哇可能會有好廿幾部呢啲咁樣嘅DUV 機走出嚟咧，就會做咗平價嘅晶片啦，就會打散晒成個市場啦咁樣。咁你會見率先咧，其實咧啲 SNDK 啊、DRAM 啊、NAND Flash 啊咁樣結合埋咧，大摩有份報告啦，就佢哋唔係好睇好 Flash 啦咁就哇一下子你見到咧係零零舍舍啲 SanDisk 啊呢啲跌得特別多嘅咁今日咧你見日本隻海峽啦咁跟住就SK 海力士同埋 Samsung 就冇咁多嘅，其實不過 SK 海力士同埋即係佢有自身嘅自己嘅問題啦佢兩隻就咁就呢件事咧就我諗咁樣啦，即係。DUV 呢件事咧就盲嘅，見到佢係知道咧，佢其實係做緊啲咧即係28納米嘅嘢咁樣，咁但係個市場係中意聽，佢係演繹緊咧，即係有機會咧就係話咧，中國嘅平價晶片係會供晒出嚟個市場咁而導致到咧即係個供求過失衡嘅問題咧係會得以改善，從而其實你係唔係好加到價咁。個 market 會有啲擔心，又或者喺現有嗰個水平上面再沽貨嘅話咧，其實真係唔係好出奇嘅，我又覺得。咁但係個幅度上邊嚟講係使唔使咁沽咧？即係譬如今日韓國股市係要跌足幾多？11%，最尾我唔記得收幾多，10%使唔使咁樣跌啊？咁樣講真，即係你講緊。利潤水平所有嘢咁，韓國股市仲喺個高位嘅，即係坦白講，仲喺個高位嘅。咁所以你話呢轉，嗱，而家我哋睇下先，喂，唔好意思，因為我用緊係隻貓屎呢，不如咁樣啦 ，reset chart view 咁我見到啦跌晒落嚟㗎啦，就快係，咁你冇得去拗佢使唔使跌咁多嘅，好多人都拗。即係點解我啲即係我公司其他嗰啲客咧，唔係我嘅客嚟嘅，都會死買7709啊，即係死買住1888啦。咁呢啲咧，其實個問題咧都可以相當之嚴重。你一鬧落去咧，你就俾人 punish。而家都唔係講緊話咩去唔去個個問題，因為大家沽緊貨咁所以咧就係 AI 個熱潮就潮退噶啦，已經其實係
我唔係話嗱，我想講個潮退同埋潮漲嗰樣嘢，我唔係話 AI 發展係冇咗，只不過咧就係咧 AI 嘅發展令到投資市場好熾熱呢個階段係過咗噶啦，過晒噶啦已經係咁no matter 你自己本身係仲未走晒啊，定係點樣都好，你都要去正視呢個問題。就係嚟緊喺第三季嘅投資機遇上邊嚟講咧，AI 只可以佔好少一部分，或者甚至係冇。你要見到咧，任何有一隻嘅 AI 股份，即係相關嗰啲啦，包括緊硬件又好、光通訊又好、記憶體又好、CPU 又好、GPU 又好 whatever 一個嘅股份，當佢有一個所謂嘅好消息走出嚟，你見到原來個股價反應係正面，我哋講緊係開市係升3%，收市又係升3%嗰種咁樣嘅正面。咁你先至可以 hold 下呢啲股份。如果唔係嘅話咧，佢任何消息好又好壞又好，佢都係射落去嘅話咧，冇得 keep 嘅啲股份，你冇得 keep 嘅。而你有冇發覺咧？其實咧，佢啲波幅咧2-3日之後就會10幾個 percent 嘅咧，一定係到你自己嘅指示價嘅。咁你冇理由咧見到啲股份啊，譬如 MU 或者即係 SanDisk CD 高位跌4成，MU 高位跌3成，你冇得頂噶。喂，唔係啊，希少。我啲股份係1倍或者負數嘅，咁冇所謂。咁你當然係啦。如果你原來你嗰啲利潤係負數嘅，咁但係你係咪想咁樣去 keep 啫？咁鬥掟嘅啫，其實咁講。直到點樣啊？咁跟住我話，咁 SK 海力士就會喺聽朝出業績啊。咁跟住咧，喂盤前啊，我哋見到咧，哎呀，好似咧隻 CLS 啊，都有3個啊，係嘛？0044嘅喎，佢業績唔差嘅喎，有3個啊。話喺佢0044一隻咁樣嘅喎，可能你搵到1-2隻係會咁樣咯。咁你係咪夠膽 hold 咯？所以咧，其實另外一個鬼故仔，我諗大家都有聽過啦。大摩之餘咧，就到呢個 NVIDIA，呢個就唔係鬼故事，呢個係純粹擔憂啫。就係話 NVIDIA 嗰個嘅即係蜘蛛網一路咁樣散出去嘅時候，佢咪投落去 Naver， 又投落去邊度，有好多度投落去。咁有一單最新嘅消息就係講緊係咩啊？就係講緊 NVIDIA 同 OpenAI 啊嘛，呢單嘢啊嘛，會提供2500億嘅美金擔保。咁呢單嘢咧就有咩問題啫？NVIDIA 一定搞得掂啦，我冇嘢嘅。咁嗰下咧有少少 panic 嘅狀態咧，就係話咧，即係個 CDS 炒上嚟。咁 CDS 係咩啊？係一個債務嘅保險啊嘛。咁如果佢炒上嚟嘅話，即係大家就代表緊咧 NVIDIA 嘅債務狀況係惡化緊啦嚇，咁樣講咁其實就唔關 NVIDIA 事，大家係驚 OpenAI 嗰件事。咁如果你話咧 NVIDIA 好似咧即係一個叫做爸爸咁樣，係咁將佢嗰啲嘅即係融資能力，因為唔係完全係 cash 嚟噶嘛，一路咁樣散晒係俾佢啲仔仔，而有啲仔仔根本其實咧，你會覺得咧，其實譬如好似 Oracle 啊，或者 OpenAI 咧，嗰個財務狀況都係好堪虞嘅，好搞唔掂嘅。咁呢件事嘅話咧，會影響到咧，即係呢個嘅即係成個財政嘅能力噶喎，咁樣。咁呢個嗱，你話最終係咪會令到 NVIDIA 收皮咧？咁大家都知唔會嘅。咁但係個問題係咧，喺呢啲咁嘅時間裏邊有啲咁嘅擔憂咧，即係屋漏兼逢連夜雨咧，其實呢件事咧係好正常不過，係會發生嘅一啲嘢嚟嘅。咁所以咧，我就係話咧，即係咧喺呢啲咁嘅時間裏邊咧，你要清楚知道咧，就係喂唔係喎，即係你買落去本身明明就係低位噶啦。嗱，我哋講緊係有啲咩 Argue 啊，而家你講緊 Nasdaq、NQ 咁樣咧。先前炒到啲預測市盈率啦60倍啊、80倍啊，離晒大譜地有一個嘅即係叫做PE 啊泡沫啊咁樣。而家跌下落嚟咧，因為嗰啲企業嘅盈利係冇嘢噶嘛，大家係譬如話你講 Google 唔中意，TSM 唔中意，係在於佢啲乜嘢個 Capex 開支會好大。嚟緊佢 Google 就變咗負現金流咁樣，其實本身嘅盈利概況係冇嘢嘅，其實個 PE 落緊嚟，而家個預測 PE 20-30倍啫嘛，其實講真嗰句，又泡咩沫啫？咁 Nasdaq 成日都係20-30倍噶啦，長期都係咁樣噶啦，咁所以佢完全唔係泡沫嚟噶，咁但個問題係你唔係淨係純粹睇 PE 噶嘛，即係你講緊係 SK 海力士個平啦，咁所以咧就係話呢樣嘢就係
你 cater 咗個波幅先即係譬如話咧，而家你今晚 mini 嗰度 future 都係講緊係跌緊百零點嘅，即係我哋講緊今晚咧，通常係咁噶，即係咧，你而家咪見到佢一兩個咯，佢一開波去到11點零12點，咪變咗3、4個、4、5個咁樣跌㗎，咁呢個咧，你保命先啦，即係我唔係叫你即係完全一定 cut 晒，咁但係咧，我而家都 cut 咗7成8成噶啦，冇啦，直頭係咁樣，咪由佢一陣先咯，唔係使死咩咁樣吓，咁跟住保咗命先，搞掂晒先，跟住其實應該我都已經好遲啦，即係如果你遲得過我嘅話，通常我 cut 得出嚟嘅時候咧，佢都差唔多見底嘅啦。咁但係咧個問題係咧就係咁，你都要去就翻。好啦，我哋講完啲鬼故事，大家都知道係鬼故仔，咁但係咧根本 it doesn't matter 佢係咪鬼故仔，佢都跌咗落嚟啦。係啦，鬼故事定係投資故事定係新事定係咩事都好，都跌咗落嚟啦，你都輸咗啦。好啦，咁而好多都係一啲孖展咁樣 reverse 咗之後，大家都好清楚咯，即係根本其實係冇咁多錢會買翻晒上去噶嘛。你唔可能 expect 佢一個大跌嘅過後，跟住即刻買翻晒上去，好少會見到啲咁嘅情況。即係除非美國政府突然間 QE 住咁要射住成個 AI 嘅啫，咁否則你唔會見到呢件事發生嘅。好啦，咁另外咁我哋買咩啦？咁我選咗隻 Shark Ninja，咁呢隻比較舒服啲嘅吓。咁另外好多人咧都會問我咧 Apple 啊或者係其他嗰啲。Shark Ninja 我買咗成個幾兩個禮拜㗎啦，咁今日買㗎啦，係啦。咁就我會覺得咧，即係如果你去選擇其他我 assume 你喺 AI 裏邊會有少少選手嘅點都咁你買落去咧個信心唔大嘅，同埋咧你都明知道你買落去，譬如話好多嘅一啲嘅股份，譬如你買可口可樂咁樣啦咁跟住，咁你唔會覺得個波幅會可以 capable 可以做翻 AI 嗰種咁嘅股仔噶嘛？你會有少少唔知點咁嘅感覺嘅。一你要接受咗佢係會悶啲，二咧就係我哋今個季度咧，其實個 theme 咧，你係需要諗下咧，其實係已經係會落翻嚟一個正常少少嘅平均一個季度應該係10%嘅，即係頂晒籠嘅嗰種咁嘅波幅，做咗呢樣嘢先，面對咗個現實先。我哋呢幾個禮拜其實都有提嘅，只不過咧就係話喂，我 increase 個 cash position 去到5成，佢再 increase 到去7成，係嘛？咁佢就話走晒佢，真係咁樣啫嘛。而家件事係啊，你會見到啲車股，法拉利啊升得幾好啊，或者點樣？咁如果你見到佢稍為，法拉利本身個波幅會比較大啲嘅，咁呢啲咁樣嘅股份咧，你就望一望究竟佢出咗業績未？因為你知㗎啦，美股業績其實可以令到佢唔見5個6個㗎嘛，睇咗佢先。法拉利未出業績嘅，我等兩日先。Apple 咧今個禮拜出業績嘅，咁你再睇睇先。呢個咧就係我會覺得，即係你可以諗嘅啲乜嘢咧？嗱，譬如話咧兩隻軍工股啦，我講緊傳統嗰兩隻喎，RTS 咧同埋洛克馬丁咧，咁就本身嗰個業績出到嚟之後咧，就係好市場受落嘅。咁呢啲係你可以諗嘅。咁洛克馬丁嘅零件商咧就有隻 GE 啦，你又可以諗嘅。跟住咧個 market 亦都好中意咧，就係本身咧一啲傳統嘅高新科技，譬如 HON 呢啲咧，其實你係可以諗嘅，即係有翻啲實淨啲嘅，就唔係完全 AI 嘅，而且佢都有一定嘅增長空間嘅。咁至於金融股裏邊咧，咁由於本身咧累積嘅升幅都相當之多，咁我就一半半嘅，咁即係你仲係咪買落去咧？Morgan Stanley 啊，或者係高盛呢啲咧，佢有時都會跌下嘅。不過 Visa 啊、Master 呢啲咧，咁就係變咗避風港咯。你唔需要將成個倉買晒落去個避風港度嘅，因為咧你買晒落去避風港同你 keep cash 都唔係好差好遠嘅。其實講真嗰句，你都可能係2-3% 咁樣贏到，咁叫做咧喺你我哋叫止血嘅階段裏邊咧，做少少貼家步嘅動作嘅啫。咁所以我成個短短20分鐘到嘅啫，其實。我相信你哋都見過啦，我已經係盡量去同大家 update 嘅，我冇房又 book 唔到啦，咁跟住之後咧，咁我今晚又做唔到，我想同大家去分享下咁樣嚇，咁跟住，咁我好猛㗎，其實都即係你望住我個生活，咁係咁飆血玩嘢啊咁嗰啲，咁你冇可能咧係全部都喺呢啲咁嘅傳統股噶嘛，你知我 style 都唔係嗰種噶啦嚇，咁你可以買啲藥業股都得係啦，咁但係咧 make sure 咧。就係你試下佢嗰個走勢先
即係尋日你見到啲沙士啊嗰啲，我冇買落去 ServiceNow 㗎，我冇鬧 Microsoft 㗎。咁跟住我睇埋業績先啦。你好似 Google 咁樣跌翻落嚟咁好啦，喂 Google 尋日都靠穩啦，咁跟住我話跌咗落嚟先靠穩，得個1% 有鬼用咩？2% 即係咁呢個咧，我諗咧就實際啲咧，做咗個部署先。咁我最想同大家分享呢樣嘢啫。咁就個倉都唔見咗都一橛嘅嚟㗎啦，係啦。咁呢度咧就，但係我已經咁樣就 cut off 咗咯。咁就再慢慢部署過。喂，佢嚟緊係講緊好多嘅 AI 股之後咧，即刻反彈嘅，或者好犀利嘅，再算啦。我睇到件事咧就係已經係計 TSM、計 SMIL、計 Intel perfect 業績出嚟，跟住之後咧就會針住某一啲嘅 point 咧，係令到大家哇頂，好恐怖喎咁樣嚇。咁呢件事咧就大家處理咗先啦。好，主要係同大家分享呢樣嘢。好，咁大家俾個 like 啦嚇，咁跟住你都見到我啦嚇，即係盡量咧喺個車度同大家喺度做節目，我第一次嘅啫嚇，咁樣即係為免佢冇電啦嚇，咁我又錄就咁錄咁多啦嚇，咁即係都係聽日要嘅 live 嘅，咁跟住係啦，咁我睇下點搞啦嚇，咁就好，咁大家係咁。